突然間就減速嘅？因為有影相。家家好可愛啊！GTR 喺後邊。哇！嗰架俾你後邊就有啦。激佢。麥拿倫啊，暑假。哦。又有咯。哇！咁不如叫啲警察嚟跟下佢哋啦。真係幾危險啊！佢哋。哇！咁唔得啊，我覺得你但係變咗自己好似嘅咩哦，其實邊係快線啊，老公？右邊。哦，咁你讓翻條快線俾佢哋啊！梗係啦，好臭啊！佢哋。其實好容易㗎喎啫喎，如果我係警察係嘛？呢啲時間嚟係咪？都唔臭嘅佢哋嗰啲油。佢哋怕油得唔係幾好啊。或者佢哋過度用油門啦，都燃燒唔切。要慢喺度。唔係，佢哋入去聚集啊。我今次係去呢個。